Hello， 大家好！相信好多我哋嘅 fans 咧都知道我哋又搬翻嚟觀塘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全香港咧已經嚟到第19間分店㗎啦，係九龍區、新界區同埋港島區咧都已經有我哋嘅分店㗎啦。咁我哋未來咧都會繼續努力去開更多嘅分店。咁我呢個新分店當然唔少得有我哋嘅服裝區啦，係咪先 ？Tiki Mountain and River 啊！我哋嘅衫褲咧全部都係越嚟越高質啊！大家可以望下衝鋒褸啊！嗱，一啲時尚啲嘅外套啊，全部都有㗎啦。我哋睇下第二樣嘢，咁當然唔少得我哋嘅賀年食品啦，各式各樣嘅賀年食品，最經典嘅丹麥藍罐同埋金沙朱古力都有㗎啦。咁仲有其他我哋德記屋新出嘅唔同種類嘅產品啦，椰絲軟糖啦，紅瓜子、黑瓜子啦，都已經有得賣㗎啦。我哋觀塘嘅營業時間咧，暫時係朝早嘅9點半鐘，去到夜晚嘅8點鐘啊嚇，所以咧大家記住要把握時間啊，係啦，咁我哋之後再有更改咧，係會 Facebook 嗰度同大家通知翻大家嘅。好，多謝晒。